咁話說我就食咗張牛肉乾啊嘛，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條片嘅話，咁你都知我就慘食咗人生第一張牛肉乾啦。唉，如果你未睇嘅話，你都可以睇翻嘅。咁咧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咧，我又重新咁樣去再睇下呢一個 Melbourne 嘅法規，路面嘅法規。咁咧最好嘅方法咁啊，梗係睇下有咩罰則啦。因為你睇罰則嘅時候，先係可以最反映到有咩法規噶嘛。因為我就睇過幾次喺 Melbourne 揸車要注意啲咩嘅。嗱，我覺得咧每一個揸車嘅人咧，你去到某一個地方，即係你就算唔係住喺嗰度，你只不過喺嗰度租車咧，唔該你哋揸車之前咧係了解咗當地嘅法規先。呢一個係對你揸車係一個非常之有用嘅幫助嚟嘅。咁我睇一睇呢一個 Melbourne 嘅罰則啦，即係你有咩會瀨嘢會收告票食牛肉乾嘅呢？如果每一集講一條規則嘅話呢，應該都要拍300幾個星期，即係話應該到我死咗都應該未拍完。以我拍呢一個 YouTube 嘅揸車片2個星期先出一集嘅話呢，嗰300幾條規則咧，仲會係得閒又去 update 下、修改下咁樣嘅。嗱，我呢度唔係叫大家唔守啲交通規則，我係叫大家一定要守交通規則嘅。其實咧，交通規則咧設立嘅原意咧，係叫大家可以安全駕駛，同埋令到成個道路使用咧都可以好安全。嗱，所以大家唔該你哋一定要遵守交通規則，揸車應該有禮貌，咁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好啦，咁我今集想講咩呢？其實呢，係呢一個啱啱嘅9月1號啦 New South Wales 咧就訂立咗一條新嘅交通規則。咁呢條交通規則係點呢？而家就同大家講下。好，呢條法則係點呢？咁我係需要有啲道具嘅。咁呢架呢，你就當佢係警車，或者係其實係適用於警車同埋呢一個消防車同埋呢個救護車嘅。嗱，我就冇呢啲 LEGO。如果你有呢啲 LEGO 又唔想要嘅話呢，你可以送俾我，因為我係發現我係繼續拍呢啲系列嘅話呢，係需要用呢啲道具嘅。如果你有呢啲道具 LEGO 你唔要，你可以送俾我啊。OK， 當呢架係警車啦，咁啊寫低啦，係 PC 卡嚟嘅。好，我哋當佢係 PC 卡。咁佢而家呢，就停埋咗喺一邊度做緊嘢啦。嗱，因為我冇警察啊嘛 ，LEGO 警察咁啊，當佢係啦。咁你當佢做緊嘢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咁而呢架咧係你架車。咁當你以揸車同一條線咧經過嘅時候咧，咁嗰條新嘅法例咧係咩咧？喺 New South Wales 嘅新法例就係、當你路過喺側邊路邊做緊嘢嘅警車或者係呢一個救護車或者消防車，你路過去嘅時候呢，你咧係一定要收慢，而過去嘅速度呢係唔可以 over 40，唔可以 over 40 kilometer per hour。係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條路係100嘅話呢，唔該你去到呢度呢，你都要收慢。40唔可以超過40個，而且咧要去到一段路段之後咧，你先可以加速離開。嗱，喺嗰條法例裏面咧係冇講咧一定嘅路段係幾遠嘅。總之你自己因啦嚇，咁佢係冇講。就總之咧喺 New South Wales 而家咧就係咁樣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呢一邊又有一邊線咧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咧如果條行車線係雙線行車嘅，即係話兩邊有上落車嘅。咁你喺呢邊路過去嘅時候呢，咁我頭先講過啦。咁如果你喺呢邊見到嗰邊有救護車、消防車或者警察喺度做嘢嘅時候，咁你應該點呢？如果你喺呢邊啊，你一樣過佢嘅時候都唔可以超過40 kilometer per hour。 咁呢條法例嘅原意係為咗咩呢？呢條法例嘅原意咧就係咧話
喂，如果個警察喺呢邊做緊嘢，可能佢有陣時要走過條馬路。咁如果又有呢邊度仲係咁快嘅話呢，就可能都會撞死咗佢。原意係為咗咁嘅，即係保障我哋嘅執法者。咁對於我嚟講呢，都 OK 啦，因為我哋都要幫助啲執法者或者係啲救護員㗎嘛。佢哋係保障或者係保護緊我哋市民嘅財命㗎嘛。咁好啦，仲有一啲路段咧，就係譬如你 highway 咁呢啲咧，就唔係即係中間來回線隔住咧，就唔係呢啲普通間線，就係啲可能係啲石壆啊咁嘅嘢咧。嗱，咁樣呢邊咧就會唔受影響嘅，呢邊就唔關呢個事。你呢邊仍然可以開快，但係咧，我建議大家咧，即係呢一條法例未實施之前咧，其實咧我咧都會建議大家見到有呢一個警號嘅時候呢，即係你喺呢邊線啊，見到對面有警號嘅話呢，都應該慢少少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唔知發生緊咩事。你見到警號嘅話呢，即係警號燈嘅話呢，你應該係要收慢嘅。即係呢一個係我自己嘅意見嚟嘅，雖然唔係法例。咁而家 New South Wales 嘅法例呢，就係咁樣啦，40。咁啊，Melbourne 啊，唔關我事啦，係咪先？我 Melbourne 或者我係南澳啊，或者 Tasmania 咧，唔關我事。錯啦，各位呢一個 Victoria 嘅居民咧，我哋呢條法例咧係早過 New South Wales 咧實施好耐嘅，即係話呢條法例對於我哋嚟講咧已經係不嬲用緊啦，而且我哋嘅限速係25，冇錯。我哋個限速係比 New South Wales 更加低，而呢一條規例咧，基本上咧就喺各大嘅省咧都有用緊噶啦，除咗一度 Queensland 咧係未有呢條法例嘅，但係遲啲會唔會加咧？係可能都會加嘅。呢度咧最尾啦，咁你都會可能覺得哇，點解啊？呢啲咁嘅法例好戇居喎，係可能係有少少戇居嘅，但係始終咧呢啲係法例啦，咁係路面嘅法規，咁我哋咧係一定係需要遵守嘅。有陣時咧，你會見啲警察車啊或者救護車啊，佢哋喺路邊咧，可能連燈都冇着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都因為咁嘅緣故咧，食咗張牛肉乾咧，你係要俾咗先。你可以上訴。所以點解一直以嚟咧，我都叫大家裝車 cam， 就係因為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咁嘅情況，個警察或者呢一個救護員或者呢個消防人員真係冇着燈，或者你因為前車係一個大貨櫃車阻擋住咗你嘅視線，而你睇唔到個燈呢，你一樣都可以有機會去上訴，因為你有車 cam 啊嘛。行車記錄儀係非常之緊要嘅，所以好啦，呢次呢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講過。See you next。